Hello，大家好。咁呢，我今日就嚟打呢個代號64。咁上個星期呢，我最高就打到29億㗎啦。咁今個星期應該就有機會打到30億嘅。咁呢，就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嚟試打。咁喺打之前呢，都好似其他操作一樣㗎啦，我哋先偵察一下，嗰個偵察有咩用呢？就可以提高傷害1%嘅。同埋呢，我亦都叫我嘅盟友幫手加熱咗啦，咁我就可以有，其實加熱到40度就可以，因為到40度嘅時候呢，就已經有個5%嘅加成嘅啦。咁所以呢，不過啲盟友中意加熱就加熱啦。咁事不宜遲，咁我就即刻就去出發去打佢啦。咁呢，英雄方面呢，咁都係金伯利啦，斯特曼，咁就梅森啦。因為梅森就有佢呢招 buff 嘅，就被動技能對後排坦克英雄有造成嗰個傷害嘅。咁跟住之後呢，就呢個馬歇爾啦。咁最後呢，我就再加多個呢個，因為今日係打導彈啊，就史威夫特嘅。好，打咗第一次29.18，係暫時未過到嘅。咁我哋再嚟多次啦。咁啊，等佢翻咗去嘅時候就再嚟多次。咁呢，我琴日呢，因為就已經完咗賽季啦，咁啊換咗呢個總部嘅呢個滅世古堡啦。咁換咗之後呢，就有咗呢一堆屬性呢。其實就啲英雄方面係應該加強咗嘅。咁所以呢，希望今日可以打出一個高啲嘅爆擊傷害。頭先都睇過，就係啲武器係上齊晒嘅，咁就冇搞錯到嘅。咁呢個狂熱又俾咗啦，加熱又加咗啦。咁真係睇運氣啦。如果好彩嘅話就可以過到，因為就上個星期其實即係嗰個英雄未咁犀利嘅時候都打到29.4億㗎啦。金伯利打到1G 啦，29.7，唉，頭都暈埋。唔緊要，咁我哋繼續啦。咁佢係好接近㗎啦，其實就已經，咁就爭少少啦。嗱，呢個傷害個爆擊冇咁勁啦，打到47.4，呢度打7億幾，呢個，咦？如果咁睇，我睇翻啲 record 嘅話呢，其實係史威特夫係打得犀利嘅喎。跟住將呢支槍換咗落去史威特夫嗰邊度，睇下佢可唔可以爆咯，個攻擊再爆強啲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繼續。梅森就啲裝備裝翻弱少少啦，因為就咁睇戰鬥記錄係的，而且確係史威特夫嘅輸出係高過梅森，就算裝備上史威特夫係比梅森再犀利啲都好。純粹睇下好唔好彩啦，即係個爆擊爆唔爆得到啦。都係唔得，個爆擊係冇嘅，再打低咗。換咗武器之後，梅森嗰個攻擊力再低咗，個輸出再低咗。最後一次啦，睇下最後一次嘅時候可唔可以打得到過去啦。唔記得開翻個密鑰嘅模式，有啲私人嘅 message 噴咗出嚟。
咁啊，最後一個機會，過就過，唔過就下次。過咗喎，30億過咗，啱啱好。戰鬥記錄過咗30億，咁啊攞埋呢個獎勵啦。咁啊有5000轉，咁啊成功又攞咗呢個獎勵。咁今次嗰個輸出呢，就係、比較高，應該就史威特夫打到531.1M 嘅。咁啊斯特曼都打到724M，咁啊金伯利打到1.1G，咁就成功攞到啦。咁就做一個紀錄啦。咁亦都可以睇翻就玩咗260日左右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多謝各位。